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！我哋今日一齊跟住小老鼠招招去森林做個聰明小偵探啦。有一日，森林報紙登咗一單大新聞：河邊有水，怪物要食小動物呀！大家睇到新聞之後好驚，即刻去搶購物資，仲起咗好高嘅牆添。但係小老鼠招招覺得好奇怪。真係有水怪物，等我去查下先。Jojo 帶住放大鏡，好勇敢咁行去河邊，想睇清楚個怪物係點樣。去到河邊，嬌嬌仔細一睇，原來所謂嘅怪物只係一塊黑布同埋枯葉。Jojo 知道真相之後，決定自己整份求真小報，話俾大家知事實。佢喺小報上面寫住：見到恐怖新聞，要先問來源喺邊度，同埋係真假咩？大家睇完 JoJo 嘅報紙，終於明白，原來係一場誤會，森林又回復平靜啦。記住呀，我哋都要好似秋秋咁，做個識得思考嘅聰明小朋友。